嘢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講？媽媽今日我哋自理翻去邊啊？我諗媽媽到咗先至啊。係啊。啲樹遮住晒，其他都係烏雲啊！而家冇天啦，嗰度就有。我哋過咗個日落，咁我哋而家做咩啊？我哋就喺呢度睇一陣風景，就到飛機場㗎啦。跟住呢度就行運大樓，就寫住。我哋咧就已經去到機場啦，但我哋遲咗1個鐘。唔緊要啦，因為架機本來9點半起飛，而家咧就10點4先起飛喎。但係我哋只不過係遲咗30分鐘、25分鐘就可以落機啦。所以我哋時間真係好多，可以接埋200機喎，我哋可能。大哥，哎呀，撞親你！而家上飛機啦！4、2、1、我好眼瞓啊，等咗1個鐘頭嚟3個字啊！有2層嘅飛機呢架係雙層嘅飛機啊！係啊，第一次坐阿聯酋座都係。聽到嗰啲英文，我真係睇鬼片啊？係嘛？有部戲啊？啦。我哋啱啱上咗車啦，終於攞晒行李。而家時間係2點22分，即係香港時間3點22分，好眼瞓。講咩講？你話好想快啲返酒店，喺床上邊睇下酒店有啲咩喎？頭先排隊見到邊個啊？好似見到個嘻嘻嘻嘻嘻，原來嘻嘻嘻嘻見到老師啊，係化成語班主任，老師都過嚟學 Bangkok。可以出去嘅，有得出去。我想跳上張床度啦。冇嘢啊，我以為有。而家到咗酒店啦。我哋到咗酒
掂間房。媽媽又講有雞有水我哋喺上邊啊！呢度就有我哋啲嘢啦，跟住呢度就係我哋嘅廁所。佢會自備咗2個玻璃水樽啦，同埋